V 家旅遊嘆世界。咦 ，Andy 係咪點解轉咗個招牌嘅？我咪嗌錯口號啊！我哋去錯咗公司啊！係啦，嗱，好消息就第一次睇到呢一個樂心遊啊！我咧就拍過噶啦，咁啊即係我個朋友仔咧就應該要聽過樂心遊噶啦。咁你今日冇嚟錯公司，都係我哋嘅 V 家旅遊嘆世界，但我哋有個新品牌叫做樂心遊。啊，好辛苦我哋個拍檔啊！咁我哋真係合法牌照咧，我哋點解我哋要做一個新品牌出嚟咧？有咩唔同啊？同我哋以前嘆世界嘆世界依然有喺度做緊㗎，OK 嚇，而且仲係啲好靚嘅團嘅，係啦，咁啊遲兩集咧都會介紹俾大家嘅，OK。咁咧我哋有一個目標咧，就係做大眾化。親民家，大眾化親民家。嗱，呢個 slogan 已經講晒我哋公司嗰個宗旨啦。即係開多嗱，佢唔好話喎，我哋賣樓嗰邊都係喎。我哋而家有呢個咧頭等艙睇樓團，同埋有經濟艙睇樓團。因為其實客源咧，其實兩邊都有顧及到。咁我一直咧都做一啲好靚嘅團啦，或者啲遠程嘅團啦。咁但係其實呢啲性價比高、平靚正嘅，仲要短線。我同Annie 啲 fans 都係中意㗎嘛，係咪先？喂，你有冇打錯價？68蚊零資源。嗱，呢個真係雙重要求嘅，因為我哋咧 V 家咧成日都係咁長，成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日咁，有冇啲短短地廣東省美食係嘛？即係我都成日都話啦，廣東省景點就你㗎啦。廣東省有咩大景點？有時都未必係錢，真係時間係緊要啊！短線團大家一有少少假期，哇！咁啊嗱 ，Annie 有冇打錯價先？想講68蚊。係咪漏咗個字母啊？係咪168啊？68零資源喎？你解釋一下。嗱，我哋嘅頭炮咧就係呢個68蚊零資源啊！博士頭先睇到，喂 Annie 你有冇計錯數？有冇打錯？唔係我哋嘅 style， 唔好意思，V 家就唔會有呢啲價錢嘅，但係樂心遊就有啦，就係有呢啲價錢。我特登做個對比出嚟係會比較大。喂，有碌我添喎。係啊，佢頭先問我咩嚟碌我，唔好意思，呢個唔係普通碌我，零資碌我 ，OK？我哋會加埋呢一個西藏野生靈芝落去嘅。咁啊，介紹下啦，呢個其實首團咧，小妹都會去嘅，5蚊已經爆晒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68蚊。食一個1000蚊一圍嘅，即係平均人均係100蚊啊！如果你自己去齋食嚇，起碼咁你覺得抵唔抵先？仲車埋你喎，係啦，我哋深圳羅湖口岸接送你喎，去珠海。首先我哋就係首先行個靈芝館先，係啦，呢個博物館咁樣嚟嘅，就會介紹下，咦點解我哋中國人咁中意靈芝？即係大家都知道好似哇好勁啊，起死回生啊咁。咁究竟佢嘅生長係點樣啊？跟住分幾多？好多知識嘅靈芝係好多知識。一個知識館嚟嘅，係啦，一個小型嘅博物館啦。咁跟住行完之後，我哋就會去農莊嗰度食個靈芝宴。小妹精心策劃嘅，係啦，咁啊一定有呢一個嗱西藏野生靈芝啊，走地雞湯唔少得㗎啦，跟住靈芝碌鵝啦，係啦，咁跟住有個靈芝養生粥啦，係啦，呢個小妹特登要求農莊去整俾我哋㗎，佢哋嗰度冇㗎 ，on the menu 係冇呢啲咁矜貴嘅嘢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喺呢一個靈芝館嗰度會品嚐一啲靈芝茶啦，係啦，亦都介紹下即係靈芝對身體有咩好處啊咁。好啦，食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車翻去深圳嘅。咁啊，亦都會送一個1200蚊嘅牙科體驗俾大家。我隻眼擘到幾大？送嘅，真係送嘅。就係蔡院長嗰度，喂，佢好好人㗎。但係要頭10位報，跟住先可以即場享用。係啦，你遲過10位報就點咧？都會送俾你，但係就要後期再去約啦，因為現場真係招呼唔到。香港洗個牙都幾嚿水啦。仲要係送咩CT 啦？呢一個洗牙啦，同埋送埋一隻補一隻牙嘅送㗎嚇，1000幾蚊，哇，超值哦！1200蚊嘅體驗，咁啊你話啊我真係唔辣，咁我哋咪即刻車翻去口岸嗰度。因為已經喺羅湖啦嘛，大家自由活動又得啊。咁所以放心，呢一個絕對係輕鬆嘅，係啦，係自由嘅。咁啊68蚊，你諗下啦，冇話食嘢啊，打的啊，來回都要嘅。好叻嘅啫，即係我哋特登好貼心咁樣。頭先阿博士，喂你去珠海喎，我哋唔係喺珠海，就因為體諒到好多朋友仔去珠海，港珠澳大橋口岸嗰度好難去啊。係啊。咁我哋就方便大家，就真係重本咁樣叫架車過嚟深圳接大家。同埋假期人山人海㗎，珠海口岸嗰度係。冇錯啦，咁啊講下出發日期先啦，逢星期一出發嘅。係啦，咁當然如果你譬如你有朋友啊、商會啊，或者你啲教會，喂我有20人喎，咁
你可以隨時揀一自定團都得嘅，都得係啦。只不過我哋定一個日期俾大家集中報名。第一團爆晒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第二團就8月10號報緊名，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快啲報名。個查詢電話 WhatsApp 同我哋 V 加一樣，都係呢個係啦。記住我哋呢個新品牌咧，就等於好似你頭先講，我哋係唔同嘅方向。等於我成日都話啦，百佳有呢個咩啊 fusion 啦，有 taste 啦，係啦，咁啊大家嗰個定位唔同咁樣嘅啫。幾好啊！嗱，我哋68蚊性價比咁高，就打響我哋呢個樂心遊嘅招牌啊！首團嘛，咁啊大家又要注意喎，所以我樂心遊好多啲性價比咁高嘅團嚟緊好多。好啦，咁而家我 V 加旅遊睇世界咧，同埋呢個樂心遊啦，我有 WhatsApp 群嘅喎，因為大家頭先睇完之後，可能要知道啲細節，想心急，快啲報名。又或者好想知道我哋喂有咩團最新出啊？真嘅，我哋好多客，哎呀，我都唔知你有咩團咁樣，即係又懶得去揾。咁你入咗呢個群咧，我哋就唔會打擾你嘅，只不過我哋有新行程咧就自動發出嚟，咁咧你就自己就 feel free 去睇啦。冇錯，同埋如果大家係有啲團體啊，一啲大家聚會咧，都歡迎參加我哋所有呢啲團嘅嚇。咁啊，我哋定製團我哋出晒名㗎啦已經。係啦，高端又好，親民界又好，悉隨尊便。OK， 好，咁啊，大家記住留意咯嚇，咁啊，其實仲有好多筍嘢㗎，下一集咧再通知俾大家。記得廣傳呢一條片俾你身邊嘅人啊！冇錯，拜拜。